咩嚟㗎？新開嘅，食咩㗎？好香喎！佢食有機唔知乜乜咁樣。哦，我唔食有機啊，我要食好味嘅嘢。哦，佢賣菜嘅都。係咯，但係有啲人坐度食嘢嘅，沙律嗰啲嘢啦係嘛？我見過。我想食船粉啊！我想去泰國啊！我喺 IG 見過人 post。船粉唔知仲有冇咧？你想唔想食啊？哇！我哋好似好耐冇落過嚟呢個。其實我去泰國都好似未食過船粉嘅，有冇食過咧？我喺香港食過一個船粉，好好食嘅。係咩？超級好食。咁而家去食船粉啦。湯嗰個味咧，嗰度啊。哦，呢個冇幾靚喎，15蚊啫咁抵嘅。好，今日我哋就嚟食船粉，唔好講咁多。哇！冇乜人啊，正啊正啊正啊！睇下呢啲船粉先，一碗一碗一碗好多碗㗎。炒邊度啊？坐呢度啊？得唔得㗎？我坐呢邊。呢個超市係好鬼多嘢食嘅，食咩啊？呢個？呢個好似好食啊！食啲雞飯啊嗰啲咯。阿師你阿媽咁啊，好似係咪？雞飯係啊係啊，都係啊都係嗰隻啦，麥先人啦。哦，食壽司啦，不如。嗰啲有冇壽司店啊？壽司店？係咯。不如食壽司。一係翻去食啊！翻去？係啊，翻去我見醉窩雞隔離嗰間壽司咧，好似幾靚喎。係咪呢個都好靚？呢個好新鮮喎個樣都。優惠。仲有優惠添，你咁犀利？唔知啊，睇下有冇咋。見到人哋食呢個咧，好正啊！跟住 DJ 睇話記得呢個仲係好鬼平㗎，仲要比例上係好平啊！我哋可以過嗰度食喎，飲杯酒。係咯，好。喺超級市場嗰啲牌係咪即刻喺呢個雪櫃嗰度攞出嚟嘅咧？你估？我有1,000。用啲分比啊，係咪啊？計埋稅，計埋加1咁啊，63個6。陣間睇下我哋食乜嘢啦，63個6。要等30分鐘啊，小姐睇。係啊，我整緊張相。咁耐嘅點解要等？咁因為佢排緊隊啊！要即刻整㗎嘛。哦，可能有第啲人整㗎。佢件扒要即刻整㗎嘛。焗㗎係咪啊？係去燒嘅。有冇諗過，如果我哋而家喺香港，會做緊啲咩咧？你冇公開咯。嚇？你冇公開咯。冇公開，但係有諗過。咁我喺呢度同大家講下，如果我哋冇公開喎，真係。而家喺香港咧，做咗第二樣嘢咯。一定啦，因為我嗰個行業我係做教練嘅，全部停晒啦。啱啱咧我就睇到個朋友咧，香港 Facebook 咧就做教練嘅咯。佢哋話泳池停咗200日啊，以上。咁耐啦咩？係啊，喺呢一年裏邊，咁啊中途斷斷續續開過下咯。咁所以我識得嘅大部分嘅朋友教練啊，佢哋都轉晒行咯。咁如果我喺香港咧，都要諗下辦法。我相信咧我就會去咗揸的士咯。因為我有的士牌嘛，未雨綢繆嘛，我好細個就考的士牌嘅，係隨時冇嘢做都可以做嘅嘢。你講咗上次，不如你講下你上次講點解考的士牌咧？啲朋友覺得你好好笑㗎。我冇講過嘅咩？唔係覺得你好好笑，覺得你好聰明。冇啦，聰咩明啊？我今日講點解考的士牌先啦，係咪？點解我考的士牌咧？嗱，我香港就18歲可以考車牌。咁我一個18歲咧，其實我先考電單車牌，因為我中意揸車啦，中意周圍去啦。咁電單車平啊嘛，18歲邊度買到私家車喺香港？買到養唔到啦，大佬。你嗰個年代？嗰個年代都買一樣，任何年代都一樣，我相信。除咗喺馬來西亞平嘅啫，馬來西亞養車平。咁咧，
我考電單車牌。咁我考電單車牌嘅時間咧就要學車啦。學電單車嗰陣時咧，我已經買咗個電單車，3000蚊我記得，400cc 嘅仲要，大嗰啲電單車，好大架嘅，好型。咁就所以我學車嗰陣時咧，就已經揸架電單車周圍去㗎啦。咁跟住咧就19歲就考私家車牌，冇即刻考嘅，因為都要錢㗎嘛，大佬考牌都要，考私家車牌都唔平嘅，嗰陣時香港都幾千蚊嘅。咁咧，等住考咗私家車牌之後咧，咁啊一路都冇揸私家車啦，都係揸住電單車啦，因為冇錢啦，養唔到私家車啦。咁但係我又好想揸私家車喎。咁跟住咧，就3年之後咧就去考的士牌，因為的士牌咧就要你擁有私家車牌3年，我記得又係3年嘅，如果冇記錯應該3年。但係以前啲人成日話的士牌好難考㗎嘛。我唔覺得難嘅嗰陣時。咁咧3年之後咧，我就開始考的士牌。的士牌好容易考嘅，筆試啫嘛，冇路試㗎，唔使出街揸㗎，淨係考100題筆試我記得，跟住讀唔知幾多題啦。因為你本身已經識揸車。係啦，唔使冇路試嘅，當時冇路試。但的士係棍波嘅喎，係咪？棍波嘅。淨係得棍波。棍波，咁我私家車牌都係棍波嘅。咁咧，所以係冇路試嘅。而家的士牌的士都係自動波嘅，而家的士好少棍波嘅。我都唔知。咁我考的士牌嘅原因就係咩咧？我想揸車。咁我一考到的士牌，跟住第2日就去租車揸。咁我咪同嗰個車行講咯，我話兼職咯。佢哋好興兼職嘅，請一個禮拜揸1日。因為啲的士司機要放假噶嘛，放假架車唔使擺喺度噶嘛，咁佢咪揾人兼職咯。跟住咧，佢見我僆仔啦，新牌啦，個樣都唔識揸噶啦，呢個衰樣。咁佢叫我試俾佢睇咯。咁我試咯。一上車死啦！嗰個軚係咁樣噶嘛，我知道係咁樣嘅，成日睇人揸的士，咁我估咯，邊個係一波咧冇得睇喎？平時你棍波嗰啲一睇1、2、3、4噶嘛，佢冇得睇嘅喎，咁我咪咁咯，1咯、2咯、3咯、4咯，咁啊好彩啦，佢又租俾我咯，應該嗰日即係做嘅租價最殘最爛嘅俾我咯。驚你係啊！驚你好容易撞散咗佢。咁啊有保險有成嘅，其實你咪傾保險嘅啫都係。跟住咧咪開始兼職揸啦，跟住揸好開心啊！第一日揸周圍去，一上車哎呀唔好意思啊，唔熟路啊！嗰陣時又冇 Google Map 嘅，咁咪要靠自己去記啲路咯。咁咪好好嘅，咁通常嗰啲客人咧都會你唔熟路啊帶你去嘅。咁啊行多咗又我話冇啊，我冇意思嘅，收翻少啲。嗰啲人都冇乜所謂嘅，好多人都見到我個僆仔咁樣。咁通常揸的士冇咁後生噶嘛，而家都係噶啦。跟住咧，我話通常揸下咁夠咯喎，夠交租咯喎，又有少少錢賺咯喎。咁啊，通常我揸夜間中意4點幾去攞車咯。咁啊揸到通常揸到我唔記得印象中係9點零10點啊，已經夠㗎啦，夠交租啦，夠入油啦。即係你個心諗住夠交租啊？夠交租佢入油，咁咪有時咪約啲朋友去玩咯，去燒嘢食咯。有架車啊嘛，咁揸下新界燒嘢食咯。咁如果有時冇嘅咪又揸下咯，咁有錢賺幾好啊！咁所以嗰陣時咪初揸嗰陣時咪 keep 住1個禮拜1次咁樣咯，兼職咯。跟住好快就揸車揸到好叻㗎啦，揸到好熟㗎啦。呢個就係我考到的士牌嘅原因咯。笑死人咯！原來係你想揸車咯。喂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喎，又唔使自己買架車，又唔使自己養架車。咁你有又去租，仲可以賺錢。你唔賺錢就賺架車都可以用。你嗱正常你嘅諗法係咪我走去租架車嚟揸？租架車你要俾錢交租，係咪啊？你又的士幾好啊，可以賺錢，又好力啲的士好力㗎，其實2500cc 㗎，3000cc。所以咯，如果我今年喺香港咧，可能我都會揸的士咯。但係但的士都冇生意喎。我見啲人都冇生意㗎，因為冇人出街嘛。你咪揸日頭咯。但係香港冇行得咁緊要，都有人嘅。咁你有冇生意？可能大部分都冇生意咯。咁你如果醒嘅，你可能會好啲咯。揸的士都要諗技巧㗎，唔係咁簡單㗎。或者稱住2袋行李嗰個。到啦，陣間先有個。估唔到，如果我唔講，真係估唔到我喺咩地方食緊嘢嘅。其實呢度喺馬來西亞吉隆坡啦，咁其中一個商場 IPC 喺 IPC 裏邊嘅一個超級市場裏邊一個其中一個 corner 咧就係賣酒嘅，呢度好多酒嘅，係咪啊？仲有好多酒係香港冇嘅酒，呢度都有得賣。即係香港有啲酒係炒噶嘛，例如上面嗰啲啦，
有啲嚇。已經香港好難買到。但係呢度冇炒過係咪啊？嗱，上面嗰支都炒到香港好貴嘅，依係咩度得賣。但係呢支，啊，但係當然喺咁呢度算唔算炒價？呢度都貴咯。乘二啦，大家。呢支酒以前喺日本飲咧好平嘅啫，但係而家都貴，香港買唔到咯。但係呢度好多都見到有得賣。嚇，咁我哋就係喺呢度超級市場裏邊咧，就叫咗呢個 set 啦，呢個套餐60蚊，連埋稅咧63個幾。有一件西冷，有一件西冷，一件羊扒，一件雞，兩個腸。仲有咧，裏邊呢個咧？仲有咩？係啊，仲有一件㗎呢度。係咪兩件羊啊？兩件羊扒？唔知啊，總之啊，睇下三件扒咯，計埋3件扒1件雞啊。跟住仲有沙律菜，本嚟係薯蓉嘅，但係俾薯條咯，冇咗因為。跟住仲有杯。因為依個係嗰啲機咧，20蚊一杯咁樣咯，佢有唔同價錢嘅。即係唔使成支買。唔使，即係你可以飲一杯咁樣咯。好啦，嚟啦，食嘢啦。呢個位其實係賣酒個 corner，係啊。出邊仲有係冇酒嘅，因為有啲馬拉人都會喺出邊食啊嘛，或者其他宗教嗰啲咧，咁我哋唔可以入嚟酒呢個部分。即係出邊都有位坐。係啊。即係其實馬來西亞好多超市比較大間嘅，有嘢食。都有喺超市嘅中間咁樣一個 food court 咁樣，跟住有啲再大間啲喺超市嘅出邊大 food court 咯。係咪？我哋第一次咧考察嗰陣時咧，喺半家樂咧163㗎啦嘛。係啊，佢入邊係整新鮮意粉啊嘛，整埋俾你食嘅，係有整扒咁樣。跟住你嗰個感覺就會覺得，哇！佢係咪即刻喺商場嗰啲凍肉櫃攞出嚟整咧？覺得好正啊，覺得好抵啊！佢呢度60蚊幾啫喎，計埋稅係63咯。你去凍肉部買全部生嘅都要啦，買唔到啦，60蚊點買？如果我哋一嚿扒靚嘅20蚊、20幾蚊，普通啊唔係靚啊，普通西冷。不不不在我切開嘅。喂，唔係細細嚿啊，大大嚿啊！我哋唔係食緊晚餐嘅，其實。燜煮嚟嘅啫呢個。我哋食緊晏晝嘅，一陣接放學。呢個黑椒汁，仲有2個汁添喎。你唔要黑椒汁啊？夠。仲有呢個試埋呢個汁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應該係啲燒汁嗰啲啩。我唔要。試下味就諗住幫佢推介下俾啲朋友嘛。雖然我食嘢唔係叻，好求其。非常添啊！食西冷咧，其實我中意食西冷。西冷咧就有啲人嫌佢韌啦，我就中意佢口感夠，同埋嗰個肉味會重啲嘅。同埋我中意佢嗰條筋，佢邊嗰條筋咧，哇！有一點汁，超正。肉眼腍啲咁樣。肉眼腍啲嘅，但係我真係中意食西冷多啲。好 juicy 啊！好味啊！點啊？睇下你嚿牛扒，好似係咪少少熟咗啲咧？呢邊 OK，哦，佢呢邊薄啲，呢邊厚啲啊嘛，可能 OK 嘅，我生熟冇所謂。好味。食牛扒咧，我真係中意食西冷。西冷咧嗰個肉味咧，肉味重好多嘅。同埋有啲人唔中意佢西冷比較韌咯，但係我又中意佢韌韌地喎。即係如果你走去日本食嗰啲和牛咧，你一食落去個口溶噶嘛，冇得嚼噶嘛，唔係唔好食。咁佢咁名貴，點都係好食㗎啦。我就中意咧坐喺超市嗰度咧食下呢啲扒，跟住仲可以咧買一
杯酒嚟飲咧，幾開心咧。試埋呢個燒汁先，冇嘢可以投訴啦。你嗰個價錢乘翻嗰個環境，嗰個質素，唔好講質素啦，質量啦，係咪啊？仲點投訴啊？點解好唔好食？好硬啊！好韌咩？係啦，所以多數人都唔中意西好蘭。硬啊！係啊，我話中意。我哋食過一次啦，呢個你食嚿羊咯。我出去買汽水都懶。我中意食呢啲腸啊！佢我哋上次嚟呢度食咧，都幾開心啊！因為同朋友一齊嚟咧，又有小朋友喎。我哋大人自己坐喺張台傾偈飲酒。小朋友買薯片啦。買薯片或者買雪糕。係啊。佢哋又可以坐喺出邊雪糕店喎。係啊。最適合嗰啲師奶嗬嚟買餸買下坐喺度飲酒㗎。係咩？師奶咁。係啊。馬來西亞師奶幾幸福啊！跟住接放學，個女聞到，咦做咩？你飲乜酒啊，媽咪？係啊，去咗超市咯。佢講緊我一陣啊！你講緊我一陣啊！係啊。唉，我買支可樂先，頂唔順。食啲美味嘅嘢飲可樂。應該喺呢邊。係咩？